我啱啱喺全新天地一間叫 Manisa 嘅地方度工作，我自己做咗短短2個鐘，佢又炒咗我啊！我都唔知自己做錯啲乜嘢，係咪因為我係流馬車？我一返到工，女人就係咁啄住我，之後就大家好，啱啱咧我經朋友開導咗之後，依家就冷靜咗啲啦，我可以心平氣和咁講翻啱啱發生咩事。如果啱啱我唔係冷靜起嚟咧，我真係隨時有機會咧，即係同呢間鋪頭炒大鑊，搞到好大件事。不過我亦都會承諾，我喺有生之年咧，我一定會用盡我畢生嘅精力，吹衰呢一間喺全新天地下鋪嗰間叫馬斯薩咩Seafood MELISSA 之後，事發係咁嘅。我之前就做第2份工嘅，咁我就轉工啦，咁我諗住做下呢高級餐廳啦。今日第一日翻工，翻咗頭1個鐘，我已經覺得唔對路啦。咩事呢？我係咪做錯啲咩呢？嗰個男人經理，嗰個女人經理係咁夾我喎，又喺度句句咄咄逼人喎。我仲聽到佢哋講話呢條友思覺失調，唔知乜乜。哇！我忍到啖氣，我已經忍得好辛苦。我真係比著我以前一拳真係打埋去啊！不過我依家我真係已經 EQ 高咗，但係我知道真係對付呢啲人呢 EQ 高到再高都冇用。呢啲人嗰個格真係好衰啊！我真係從來未試過做嘢遇到啲咁嘅人。點解世界會有啲咁嘅人呢？我想做嘢打份工，即係打份糧，唔關點解45蚊1個鐘啦？原來要包埋俾佢哋呢啲人精神虐待喎。咁啊，話説啦，咁我開頭唔熟手，咁我做嘢就俾個女經理喺度係咁話：你冇嘢做啊？過去執台啦，過去咩？淨係要執台得㗎啦。之後過咗一陣，我唔熟手啊，即係做嘢嗰啲，我問啲師姐師兄嗰啲，我又俾人話我，叫我唔好撩人傾偈喎。我心諗我請教人，佢話問我話我撩人傾偈喎。我真係覺得點解唔可以俾個機會我呢啲？即係你當我更新人士又好，又或者喺呢個社會上特別啲人士，其實我已經唔係之前嗰個流馬車，我真係好想正正經經咁樣做份工作，自己追尋自己嘅興趣，自己賺份人工，好地地做翻個人啫。但係點解偏偏上點解呢啲人要咁衰格呢？我做咗差唔多2個鐘啦，12點開始翻工，翻到差唔多1點9嗰陣，屙完督你翻到嚟之後，嗰個女經理過嚟話：得啦，出埋啲糧俾你，你走得㗎啦，買多件衫褲。我嗰刻直情我成個人都崩潰晒啊！我唔知發生緊啲咩事啊？點解會咁嘅？我又冇做錯啲乜嘢，咁我咪問佢咯，我理直氣壯啦，梗係光明正大咁問個女人：唔該，我想請問我係咪做錯啲乜嘢？之後嗰個男經嘅女人嗰個嘴臉幾鬼死衰啊，個樣幾鬼死衰，睇呢個樣你都想揼佢一餐啊！真係，佢就話冇啊，你覺得你唔老實份工作係啊，出埋啲糧俾你，你擺低件衫走得㗎啦，係啦，走啦，咁樣喎，即係我自己一個18歲嘅僆仔又好，你又好，我個心係絕對承受唔到一啲咁嚴重嘅打擊，咁冷酷嘅刺激，我真係我好地地俾心機諗住做，我受氣忍住，但係點解你哋呢啲人要咁衰格、咁賤格？不過你哋放心啦，你嘅餐廳，我一定會去平等機會委員會，所有部門、所有媒體，用一個正途嘅方法去投訴你哋。我唔會好衝動咁應付呢件事，因為我覺得對住你哋呢啲小人呢，衝動係冇用。我唔希望呢，俾人哋覺得話，因為我做得唔好，你睇好似依家咁樣咁激動呢，就覺得我癲，覺得我傻。真係，我想俾人哋知道呢間嘢真係幾咁死衰格，真係唔好去播出呢間嘢。依家我已經冷靜咗落嚟，我就會諗下一步方法應對。即係可能大家會覺得，有朋友同我講話，算啦，啲係咁衰㗎啦，呢間有呢個世界啲人，咁都有好人嘅，不過呢間嘢算係咁㗎啦。
唔係啊，我係啖氣吞唔落喎，真係咧，我估唔到，或者應該講我呢生人從未試過發生啲咁嘅事啊！我係做嘢有個人就走埋嚟，你係咪拍片嗰個啊？個同事竊竊私語，笑下你，話你，趌下你，呢個又趌下，呢個笑你，點解唔可以俾個機會我留馬車咧？點解？係咪一定要用啲咁樣嘅方法對我咧？可能我喺好多人心目中，我係拍片啊，傻傻更更喺度玩嘢啊，但係我唔係黐線，我係識諗嘢，我係真係識做嘢。點解你哋可以咁無恥、咁可恥咁樣欺凌一個弱小嘅心靈？我真係覺得我心靈真係好弱小。我一直做緊嘢，擺緊啲杯碟，聽緊佢哋嗰啲説話。呢條友啊，思覺失調㗎。呢條友馬車拍片嗰個黐線嘅。我真係從來未試做一份工2個鐘就俾人炒。我對得住自己，我真係我行得正企得正，我對得住自己，我問心無愧啊！我冇欠你哋間公司啊，係你呢間咩Mesa。咩呢層你哋欠我，唔係我欠你哋啊，係我炒你哋，唔係你哋炒我。放心啦，呢件事唔會就咁算㗎。我真係好唔開心啊！我真係從來冇試過好似啱啱一拎完嗰90蚊，45蚊一個鐘，做咗2個鐘拎完嗰90蚊，出咗間門口，我好似啲瀑布咁，隻眼係咁喺度喊晒出嚟啲眼淚。我想俾人哋知道我真心想做嘢，我想乖乖地做翻個好人，但係你哋又唔俾機會喎。算啦，公家唔打西家，做第2份工咯。或者我應該呢個時候見識下呢個社會係幾咁殘酷，呢啲人係幾咁仆街，呢啲人一定會有報應，我覺得。佢哋咁樣今日咁樣對我，他日亦都會有翻好似佢哋啲咁嘅人對翻佢哋。我會振作，我會堅強，我會用盡我一切正途嘅手段去追討翻呢一間公司欠我嘅嘢，唔係人工，係良心，係一份尊重。我係流馬車。我不過只係一個普通人，我係做你哋嘅員工，我冇做錯嘢，你哋冇可能無理解僱我。你話我唔適合份工，點樣唔適合？你解釋啦，你解釋唔到，同平機會解釋，同啲報章解釋咯。呢件事我一定唔就咁算。今日嘅我個心靈已經俾呢一班社會上咁無恥嘅人狠狠咁樣摧殘，或者咗我個心已經痛到裂咗，我對呢個社會好失望，失望到冇得再失望。多謝。